Go。食飯。蛋啊 ！Hello，呢個 Happy Hour 個 program 咧就係399，跟住咧又有4大杯嘅啤酒之餘，跟住仲有薯條啦，同埋咧揀一個小食。小食咧我揀咗炸雞。點解揀呢間咧？就因為佢 certified 嘅。呢度係有好嘅 Central。呢個就係炸雞，我之前食過，唔錯，但係估唔到薯條係最出色。上次食個拉麵都好正。其實呢個咧炸雞咧，呢個其實唔係日式嘅，呢個咧係有少少Chinese food 嘅中國嘅，因為咧呢個係個南乳味嚟嘅，其實係南乳味炸雞咯。我日本朋友嚟呢度食，跟住佢話呢個唔係 Japanese， 不過唔緊要，我覺得好食就得啦。其實係好 tender 啊，佢真係好大陣南乳味咯。今年我喺啟德嗰度咧都食過一個南乳炸雞，我都覺得做得好。除咗炸雞咧，其實最推崇就係一個薯條。你咧，其實咧佢係比一般嘅鞋帶薯條咧更加幼啊，同埋佢炸到勁脆咯。Crunchy。如果你嚟呢度 Happy Hour 嘅呢個薯條係必叫。好啦，一杯。